感じらしい。嗰啲泥土系咪？即系落雪同啲雪啊，咁红白红白即系。而家落雪。落雪啊！落雪，佢啲雪。真系喎，真系你睇飘住啲雪。系啊，你睇唔到系落，我睇到落雪。好似你又睇到咯，落紧嗰时你就唔知系落雪喎。唔系，即系点讲咧？佢仲唔系十分之冻，所以嗰啲雪咧冇乜积雪量，一落到地就好快就融咗，但系系喺度落紧雪。我呢睇到飘嗰啲系雪嚟噶，飘紧俾风飘住嗰啲系等于白色一飞紧啲雪。你喺度望住個腦咧，就好似喺度落緊雨咁。睇下你唔係落雨啊，你睇個玻璃冇雨啊。如果落雨，啲玻璃有雨。有水落嚟啊，已經溶咗啦。即係佢唔會好似水，直情係水咁撇落你個玻璃上。真係雪。我十幾年前已經見過了我們那裡積雪的，我們那裡早上出來兩三寸雪的嘛，要鏟下去車才可以動。我們上次去尼克羅河是落，有沒有見過落雪？沒有、去滑雪場踩在那些雪那裡。你見到有雪而已，有沒有見到落雪呢？現在我真的沒有記得了。沒有啦，那天我們是有雪。咦，要落雪啊，冻啊，结冰先冻啊，冇咩积雪量呢度。如果我快去轉好嘢打我。